旅程嘅第4、第5日呢，我哋最主要去咗呢個產屋崎，希望呢可以睇到呢個逆富士。跟住呢就去呢個本棲湖，然後呢就再去龍嶽行山。我哋行完山呢，就去呢個浩庵露營場過一晚夜，之後呢就去呢個富士遙望之湯呢個日歸溫泉呢沖翻個靚涼，然後先至返東京。I have sung your melody of longing until the last note I don't feel alone. I miss the way you make me happy. Around the world I have the song to guide me home.食完早餐 check out 咗就出發啦。去邊度？梗係去睇富士山啦。咁去邊度睇？我哋去嗰度呢，就叫做產屋崎。出咗隧道呢，就到噶啦。就喺河口湖大橋橋頭嘅位置，咁多車位，我哋就泊左手邊呢一度啦。呢一度呢，係可以睇到河口湖大橋同埋呢個好正嘅富士山噶。今日好可惜太大風，睇唔到逆富士添。由呢一度行過去呢，係有一個海灘嘅。嗱，係咪好正呢？幾多人識得嚟呢度打卡啦？俾個版你睇下啦，中意嘅話可以好似我哋咁樣影嘅。如果唔揸車嚟嘅話呢，搭巴士都得噶。呢一度呢，有巴士嘅班次，大概呢就係1個鐘頭一班到啦。詳細嘅話呢，就自己做功課呢。山長水遠嚟到，淨係打卡做一樣嘢呢，就好似嘥咗少少。呢一度呢，有一條散策路嘅，一路行過去呢，就可以去到呢個河口湖溫泉酒店區噶啦。不過呢，我哋就另外有計劃，我哋而家呢，就去呢個本棲湖嘅浩庵露營場。我哋依家呢，就上去呢個河口湖大橋啦，全程一路向西都會見到呢個富士山噶。With you, the sun is shining 24/7. 'Cause when we're together, it feels like we're in heaven. If it will get dark, you'll be my million stars. I know I can lean on you. Oh, you catch me like a leaf falling from a tree. If I'll be a shooting star, you make a wish. No, I don't fake this kind of feeling, never felt so real. My heart is on the table, 'cause you're my everything. I do. 我哋嘅左邊呢，已經係本棲湖啦。由河口湖大橋嚟到呢一度呢，係需要大約半個鐘到啦。由呢度轉咗呢，就係呢個浩庵露營場啦。我哋先去呢個露營場度 check in 先。哇！呢度已經企咗咁多人喺度睇富士山喎。我哋今日下午嘅節目呢，就係先去呢個露營場放低咗行李，食完晏，然後就去附近嘅龍嶽嗰度行山。嗱，呢一度呢，就係浩庵露營場嘅登記處，右邊呢一排呢，就係俾露營場用家專用嘅車位嚟嘅。由浩庵露營場揸車去呢個龍嶽嘅登山口呢，就大約係8分鐘。要去到龍嶽山頂來回嘅時間呢，係大約需要3個鐘嘅。我哋呢，就決定咗只係行2個鐘嘅啫，夠鐘呢，就翻轉頭噶啦。因為呢，要趁住個天未黑呢，就好落山咯。如果唔係，呢一條行山徑呢，地圖話呢係初心者嘅 level， 即係容易嘅，望落去都唔係好難啫。睇嚟啲指示都好清楚。不過一開波啲山路已經係好窄噶咯，仲有好多梯級添。哇！你唔係話呢啲叫初級？日本嘅分類可能真係有啲唔同我哋嘅。呢一條行山徑呢，都算係 popular 噶啦，一路行呢，我哋都見到其他人嘅。不過條路呢，就比較瀨氣，好多爛泥，搞到隻鞋呢黐晒啲泥呢，好鬼核突。有隻想買對鞋咯，你啱唔買咯？我哋大約行咗1/3度，呢個位都仍然係上緊斜噶，都幾有難度。終於去到第一個休息點啦！呢一度呢，我哋見到呢個本棲湖同埋我哋嗰個露營場啊，浩庵就喺嗰度啦。係啦，總之呢度停，呢度應該望到兩邊。休息咗一陣之後呢，我哋再繼續行。
我哋估唔到喺半山嘅地方已經見到富士山啊！ Make it rain in the bedroom, bedroom. Want me make it rain in the. You got me exclusive. I'm so high, I've been lucid. 回程啦，當然係比上山嘅時候快好多啦。 Steady, on the same pace, yeah. I'm crazy. You like that? Don't back down. No, you drop back. Keep it spicy. There's a fact. 要玩啦！易唔易啊 O K 啦，真係熱到痹啊，真係。 ？OK。最後總結我哋呢個行山嘅 trip， 我哋用咗2個鐘，由點半開始啦，我哋行咗4 km， 爬升咗呢300米，3點半鐘呢就翻返去呢個登山口位置啦。如果大家係行過呢個龍嶽嘅話呢，我係非常之歡迎大家喺下低留言，分享你嘅體驗。 Want me make it rain in the. 依家我哋就返嚟呢個浩庵露營場啦。呢一間呢就係個 main building。如果 book 咗營地嘅話呢，就要先喺呢一度 check in 先。喺度做嘢，日日對住個富士山都幾過癮㗎喎。裏邊有間餐廳嘅，不過呢只係開朝頭早10點到下晝3點嘅啫，即係得早餐同埋午餐。我哋就幫襯咗午餐，啲嘢食都 OK 啊。鋪頭裏邊呢都有少少嘅露營嘢賣嘅，我哋夜晚玩嘅煙花呢都喺呢度買嘅。我哋今次呢就唔係紮營，我哋呢就 book 咗呢度嘅小木屋嗰啲 cabin，3個人1晚呢，總共就係19,000 yen。搞掂晒之後就開車去營地啦。我哋沿住灰色嗰條車路呢，靠右行，見到左轉嗰個位呢，就行入去就係噶啦。左邊嗰個路口呢，係俾紮營嗰班揸車入去嘅，所以呢，我哋要靠右邊行。呢一個位呢，係睇到我哋住嗰啲 cabin 嘅。我哋住嗰個 cabin 呢，係對住富士山嘅，基本成個露營場呢，都係對正富士山嘅。再行嗰啲呢，就見到左邊嗰個入口噶啦，不過呢，就咁轉呢，就比較困難，所以呢，我就再行遠少少 U turn 返嚟呢，先入呢個路口。不過落嚟呢條路真係好斜，嚇死寶寶啦！靠右啲，靠右啲，我驚左邊行。唉，犀利咯，厲害！好驚！救命！即係最嗰邊嗰間係咪？原來真係呢度。係頭先我都見到呢度，但係我話咁斜㗎。係啦，咁窄同咁斜。喺呢度得㗎啦，因為咧佢其實係可以俾我哋 set 個 tent 嘅。如果我哋要嘅話，如果想 set 嘅話。等埋開箱時間，得得。哦，呢個就俾你咧燒campfire。哦，要除鞋。3份嘅被鋪床單已經預備好晒啦。哇！有微波爐㗎，原來，哎呀，我完全唔知道有呢啲嘢喎。哇！原來有電爐嘅，一眼睇晒，比我預期係好好多。竟然有雪櫃，哇！我以為係咩都冇㗎喎。呢啲電器喺官網裏邊咧係完全冇提到過嘅，所以我哋見到之後咧就真係喜出望外啊！有 WiFi 添啊 ，free WiFi 啊！呢個可以較光暗㗎，原來盞燈。幾靚，係咯，佢特登㗎。工業風啊，呢就係咪啊？係啊，呢個真係工業風。係啊，可以較光暗㗎。呢度個景都好靚啊，樹後邊就係富士山啦，有埋冷暖氣，今晚唔使驚冷親呢。果然係日本，廁所一定有必得。好彩呢，屋裏邊有廁所啫，夜媽媽咁鬼凍呢，唔使行出去。除咗我哋個 A1 之外呢，有唔同 size 大、中細嘅 cabin 嘅。我哋嗰間呢就最細噶啦，最多只可以住4個人嘅啫，而最大嗰間呢係可以住10個人噶。如果你需要嘅話呢，係每個 cabin 外邊呢都有個位置呢俾你紮個營噶。預約嘅時候，官網裏邊呢都寫得好清楚嘅。我會呢將官網嘅 website
擺下低呢個資訊欄俾大家參考嘅。我哋嗰個 cabin 呢個位置係可以行落去沙灘嗰度嘅，即係呢啲人紮營嘅地方。我諗睇過《搖曳露營》呢套漫畫卡通嘅朋友呢，都應該好熟悉呢一度噶啦。呢一個場竟然有個露天溫泉喎，真係有創意啊！呢一個係叫做富士奶湯，係特登為呢一班露營人士而設嘅，等大家就算係露營都有溫泉浸啊嘛。當然係要着住泳衣去浸啦。呢一個呢就唔係 nude beach， 唔可以露械噶。其實 main building 嗰度呢都有一個大浴池噶，不過呢一個呢好玩好多。第一行最近湖邊嘅車呢一定要打橫擺嘅，我諗係驚啲車水落去啩。由呢一度行上去呢，就係廁所、洗碗同埋沖涼嘅地方啦。呢間屋仔呢，4月份之後呢，就有獨木舟同埋水上活動嗰啲設施呢，可以租嚟玩嘅。嗱，呢一度呢，就係裝水或者洗碗嘅地方啦。露營人士有呢啲水源嘅地方呢，就方便好多啦。而且呢度啲水呢，可以就咁飲嘅。隔籬呢，就係沖涼房啦，冇分男女噶。佢係有熱水供應噶，不過係100 yen 2分鐘，沖涼加洗頭2分鐘一定唔夠。呢一度呢，淨係收 coins 嘅啫，所以呢，想沖涼嘅話就要自備多啲散紙啦。沖涼房對面呢，就係廁所啦。講真，由營地嗰邊行過嚟咁遠，如果肚痛就大鑊啦。參觀完所有設施之後呢，趁住未天黑，我哋就坐定定睇日落。應該都係得1、2度嘅啫。今日呢，都係比較多雲，喺富士山就係咁噶啦，千變萬化。天黑就返去食飯咯。呢啲煲同埋 pan 呢，都係個露營場供應嘅，我哋唔使自己帶嘅。我哋將之前喺民宿食剩嘅嘢呢帶埋嚟，煮埋又一餐啦。有微波爐、白飯任叮，簡簡單單又一餐，最緊要好玩。食完飯，開心嘅環節繼續嚟。我哋燒呢啲 mini 嘅煙花，mini 嘅煙花係可以嘅，海灘露營場嗰邊呢都可以玩噶。而家點呢個吓 ？OK， 呢一個好搞笑嘅，係燒富士山。係好過癮，係個富士山噴火，富士山噴火。第二朝呢，我一早就爬起身呢去睇呢個日出，係一個好嘅時候享受一下 me time。其實大家可以喺舊嘅1000 yen 紙嗰度呢揾到本棲湖嘅，大家可以試下呢對接呢一張1000 yen 紙，睇下你眼前睇到嘅呢係咪一模一樣？海灘上面露營嘅人呢都陸續起身同埋整早餐啦，我都返去同我啲 friend 圍下爐先。露營場 check out 嘅時間呢，就係朝頭早10點，我哋呢要將屋裏邊嘅垃圾呢，同埋問佢借嘅煮食用具呢，都要攞返俾佢哋。搞掂晒啲嘢之後呢，我哋第一時間呢，就衝去呢個富士山遙望之鄉，沖返個靚涼同埋執返靚個碌啊嘛！呢一個嘅日歸溫泉呢，就正喺呢一個 Nanusawa 道之驛嘅隔離嘅啫。入場費大人呢，就係1400 yen。啱啱呢，我哋去嗰日係禮拜6，所以係1700 yen。呢間嘢呢，成個建築呢都係好鬼傳統日式風味嘅。首先呢，入到去就要除鞋，揾個 locker 呢擺好自己對鞋先。然後呢，就去呢個接待處交條鞋櫃嘅 locker 鎖匙俾佢。
交埋錢，佢就會俾毛巾同埋裏邊換衫嘅 locker 鎖匙俾你噶啦。咁就可以行入去浸溫泉噶啦。呢一度呢，有個休息室，浸完出嚟呢，就可以喺度攤下。溫泉呢，就男女分開嘅，嗱，裏面呢，就真係千祈唔好影相啦，如果唔係可能要坐幾年噶。呢一間溫泉呢，就有3層嘅，唔計太設風呂呢，都有8個池噶，分佈喺呢個1樓同埋2樓嗰度。2樓呢係沖身嘅地方，中間有條樓梯呢可以落樓下其他嘅池噶。最主要嗰個室內溫泉呢就喺呢一層啦。室外嘅露天溫泉呢都有幾個，全部呢都可以睇到富士山噶。3樓呢就係太設風呂啦。樓下1樓呢就係餐廳，我哋梗係食埋嘢先走啦。價錢方面呢，我哋每人就食咗1700 yen 落樓。依家帶你哋入去餐廳睇下。呢一度呢都係用個 tablet 呢嚟落 order 嘅，但係有趣嘅地方呢，佢要掃你 locker 鎖匙嗰個巴曲。我哋 order 咗呢個吞拿魚飯呢都唔錯，味道同賣相都 OK。食完就回程返東京咯。富士5湖裏邊，我哋仲有幾個湖都未去過，要留返下次先去啦。